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uca。我係 Christy 啊。Christy， 我哋今日去邊度睇樓咧？其實我哋今日咧一陣間就會行過去 Sugar Key 咧睇一個咧2房2廁嘅單位啦。咁點解都會帶大家上去睇咧？因為呢個單位咧係面對住 River Thames 嘅景觀同埋 shark 嘅喎。好正喎！係啊，咁我哋一陣間就可以上去睇啦。咁但係睇之前咧，我哋都可以 enjoy 一下我哋喺呢一邊，如果住喺呢一邊嘅生活啦。例如可以落嚟食一個靚早餐。咁我哋而家咧喺一個地方叫 Coca Cup 啦。咁最出名係咩？就係後邊啲玻璃屋仔喎。咁但係大家要記得下，記住訂位啊！我哋今日睇呢個樓盤咧，佢就位於東倫敦一區嘅 Tower Hill 啦。咁行路附近其實係有2個站嘅，第一個就係 Tower Hill 站啦，第二個咧就係 Tower Gateway 站，咁就係搭輕鐵嘅，亦都可以帶你直到去到 Canary Wharf 嗰邊啦。咁而咧呢一邊嘅配套其實非常之齊全嘅，咁因為講緊係市中心嘅關係啦，你周邊有好多嘅餐飲都係一啲網紅餐廳啊，或者啲好靚嘅餐廳都全部都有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周邊嘅超市亦都好齊全啦。咁有 Waitrose 大型超市啦，有呢個中超市啦，亦都有 Sainsbury 超市等等嘅。咁 Christy 可唔可以介紹下個樓盤啊？可以啊，我哋陣間咧就會上去 Sugar Key 啦，係一個地標嚟嘅。咁我哋會睇一個啦2房2廁嘅單位啦。咁佢最特別咧就係咧佢個景觀非常好嘅喎，由個屋裏邊望出嚟咧就直接係面對住泰晤士河啦，同埋呢個 shark 嘅景觀嘅。咁 Sugar Key 咧亦都會有一個5星級嘅會所啦，包括係有呢個24小時嘅 concierge 啦，亦都有 business lounge 係同你哋提供一啲咖啡同埋奶茶嘅享用啦。咁當然少得咧就會係有呢個 swimming pool 啦、gym 啦，同埋一個 spa room 嘅喎。咁你哋都可以咧到時自己安排你哋嘅 massage 嘅技師咧，可以上門咧直接幫你 spa 㗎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即刻入去睇一睇呢一個你嘅理想之家係咩啦。歡迎大家咧，我哋而家上嚟參觀呢一個 Sugar Key 嘅2房2廁戶型嘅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位處喺3樓嘅。咁呢個單位咧最大嘅賣點咧，大家都可以望到啦，係可以咧直望呢一個泰晤士河啦，同埋一個 shark 嘅景觀嘅喎。咁無論咧你日頭嘅時候就可以享受到你嘅陽光啦，咁夜晚咧亦都有一個咧無敵嘅靚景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都過嚟參觀一下我哋呢一個單位嘅洗手間先。係啦，咁首先咧就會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，咁亦都係做好晒有 hall light 啦，都兩邊咧都會有 storage 嘅地方嘅。係啦，咁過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bedroom 2啦。咁呢個 bedroom 2咧嘅 size 都非常之大嘅，亦都係有齊晒一個做好嘅入牆衣櫃啦。係啦，咁大家咧都可以望咧呢一個單位咧，所有嘅窗簾咧都係全部咧係自動化嘅喎。除咗有我哋一般嘅 underfloor heating 之外咧，亦都係有 comfort cooling 㗎。OK， 咁跟住我哋過嚟咧就參觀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通過走廊嘅位置咧，望下左手邊就會係一個露台啦，亦都係可以飽覽晒呢個泰晤士河嘅景觀嘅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入嚟咧就參觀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 size 都係相當大啦。係啦，咁亦都咧做好咗另外一組咧大嘅入牆衣櫃俾大家喎。咁咧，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，因為咧你可以一邊有浸浴嘅位置啦，亦都有一個咧 rain shower 嘅喎。當然，所有嘅 storage 嘅地方都做好晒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出翻嚟咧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廚房啦。有別於一般嘅 open kitchen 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咧係真係一個有門嘅廚房設計啦。咁所有嘅電器嘅品牌咧都係會用翻 Miele 啦。亦都有軟板、手櫃啦，
係啦，當喺呢個廚房一邊煮嘢食嘅時候，亦都可以一邊咧飽覽翻一個無敵嘅靚景㗎。朝頭早整完早餐，亦都可以過翻嚟露台嘅位置，可以一邊嘆你嘅早餐，望住一個咁靚嘅景喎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呢度通翻入嚟咧，就係我哋嘅hallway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總共係會有1008尺啦。而家咧嘅放售價錢咧係講緊咧2.28 mil嘅喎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